哇！夜媽媽都要繼續佔領中環，係你冇聽錯啊！只不過佔中嘅係湯唯、王力宏同埋雷神基斯漢斯和夫。事關呢晚佢哋又為電影《Cyber》開工啦，而據知呢場戲係講緊披頭散髮、着咗白衫黑褲嘅湯唯坐喺路邊度玩緊手機，然之後呢兇同埋雷神就會駛架車埋嚟，你個英雄救美。但係見到貴為韓國百想影后嘅湯唯，好似就唔係幾喺狀態啦。同雷神嘅對手戲一共剔咗10次咁多，仲要勞煩埋導演米高曼親身教戲添。難道湯唯你俾雷神電暈咗？不過係都唔奇噶，因為雷神實在太過迷人同埋 nice 啦。喺劇組 break 緊嗰陣時，就有求必應同 fans 影相，毫無架子噶。而且最後仲對鏡頭嚟咗個鬼馬嘅 V 字手勢添。哇！雷神你咁識做，唔怪之得你贏盡晒所有人嘅心啦。